孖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去 Major Mac 夾 Bayview 嘅金皇餐廳度食晚飯。之前都介紹過晏晝噶啦，有興趣睇嘅朋友仔自己喺我個 YouTube 嗰度揾翻啦，一齊望下個 menu 啦，選擇都唔錯嘅。有咩呢？有燒味啦，有湯啊，有豬油啊，海鮮啊，菜啊，跟住隔籬呢，就係有呢個和菜啦，有2人、4人、6人啊，任揀。樓下就係嗰啲北京片皮鴨套餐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好啦，今晚我哋就嗌呢個69蚊9毫9嘅北京片皮鴨自選套餐，就係2和菜，嚟咗個霸王花豬骨湯。佢唔夠熱啊，個味道都係偏甜同偏鹹咯，都係嗰啲平時嗰啲例湯咯。塊皮就夠薄啦，不過個口感就爭啲啦，可以依韌啲，同埋唔夠熱啊。隻鴨好吸引喎，個樣個賣相都好靚。等我夾嚿鴨俾大家睇啊！呢嚿啦，肉身睇落係咪好 juicy 呢？不過可惜佢個味太淡啦。我承認我平時食得重口味，但係今次食鴨嘅肉味真係冇味啊！我本人中意食佢一隻鴨多過片皮鴨。等我包件片皮鴨俾大家睇啦。嗱，鴨肉啦，青瓜紅蘿蔔，跟住甜醬唔夠，咁等我再匹啲甜醬先啊！好，甜醬，因為隔籬嗰位朋友仔話個賣相唔靚，所以攞隻鐵匙羹再幫我加翻啲上去。好，搞掂，食得。我哋就要咗鴨件，俾大家睇下，都好多肉喎，亦都好多件。呢嚿呢，叉多嚿俾大家睇，幾多肉，有排選啊，唔錯。不過要點嗰啲酸梅醬咯，或者甜醬都得。嗌咗個臘味富貴花，臘肉個樣唔錯，嚟到其實佢有鑊氣嘅，即係唔好睇佢好似淡淡地，佢有嗰個香味嘅，食落口嗰啲富貴花呢，都鹹鹹地有味啦。臘味就都係嗰啲啦，至少唔係乾到咬唔到嗰啲咯。我就係嫌佢啲臘肉同潤腸嗰啲就少咗啲，多翻啲會好啲。跟住就嗌咗個京都肉排，嚟到呢，我覺得個份量都係爭啲嘅。佢係點講呢？佢係偏茄汁啊，佢唔係似平時嗰啲京都肉排嗰啲甜酸有啲醋，即係嗰啲總之野味嗰種味咯。總之食落口我就只係食到茄汁味。佢個肉身唔差嘅，有啲位係當然鞋啲，有啲就肥膏位係好食啲咯。我就覺得一般般啦。食完飯呢，就嚟咗個芋頭西米露糖水。大家睇下啦，係稀咗啲嘅，芋頭都有嘅，不過硬啲啦，咁都係嗰句啦，人哋送嘅，即係唔好要求太多啦。總括嚟講呢，服務係唔錯嘅，環境就一般啦，價錢都合理嘅，咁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啦，下集再見。